阿 Lam， 你睇坐邊度？你協助。坐呢度咯，好嘛？好啊。俾張凳你睇睇。我唔使，我唔使，唔使啊？我唔使。企到係我擺喺後邊，企到唔係嘅，坐喺度講。唔係我講嘢中意企喺度講。好先啦。OK， 冇問題啊，應該絕對信任。我控制嘅。好啦，咁我哋首先咧睇下咧，我哋個骨架先。我哋咧個頭咧，知唔知大家知唔知個頭有幾多重量啊？有冇人知？20磅。亞灣20磅到。24。嗱，大細頭唔同嘅喎，有大頭、有細頭、有中頭嘅喎。咁啊，睇自己個係咩頭啦嚇。係啦，咁啊，我哋呢啲屬於叫做細頭，大概係5 kg。如果中頭大概係6 kg。如果大頭嘅咧係應該有7 kg。咁啊，你乘翻2.2就知道自己個頭大概有幾重。咁重嘅頭係靠咩咧？原來靠我哋7節嘅頸椎係啦，頸椎嘅7節，見唔見到？係啦，頸椎後邊轉後邊係啦，冇錯。而家我要講後邊嚇，唔係講前邊嚇。喂，移過啲好啲喎，移過啲得啦。OK， 得啦，夠啦，唔使放咁大啦。動作慢啲，個動作唔好咁快嚇。嗱，咁原來靠7節嘅頸椎去承托嗰成10幾磅或者係20幾磅嘅頭啊，即係7節頸椎。7節頸椎第一節咧就喺頭骨嘅入邊，永遠摸唔到嘅。係啦，原來呢一節咧好多時都因為個頭嘅重量係第一時間受壓，受壓時間會影響咩咧？頭痛、偏頭痛，係啦，記憶力，甚至到咧會影響咧我哋嗰個腦部嘅細胞會容易退化。好啦，咁同埋咧其他咧第2節就開始摸到啦。每一節嘅頸椎都係咧7節頸椎咧都係管我哋嘅眼耳口鼻嘅，所以邊一節嘅頸椎受壓就會影響我哋眼耳口鼻邊一部分咧會容易退化。係啦，咁但係頸椎咧亦都係好脆弱嘅地方，所以坐車啊、坐飛機啊，點解都要用安全帶咧？即係好多時你挫親就會容易影響頸椎受壓。當佢受壓嘅時間咧，頸椎骨同埋骨嘅黏連就會影響大腦傳遞信息。大腦傳遞信息係透過我哋頸椎入邊嘅呢個嘅神經傳導傳遞到我哋咧所有嘅器官。但係當我哋嘅頸椎一受壓時間，傳遞信息就已經有障礙啦。尤其是咧平時咧會有容易肩頸痛嗰啲，原來都係我哋頸椎受壓，加上頭嗰個重量壓落嚟，呢部分嘅呢個嘅血管啊、肌肉啊、淋巴啊、神經線啊都受壓，都會影響嘅。而胸椎骨咧有12節，就係管我哋嘅心肺啦、氣管啦、支氣管啦、肺部啦。咁所以咧，我哋同埋肝臟啦，都係我哋嘅胸骨。嗱，轉翻後邊喎，唔要前邊喎。係啊，我冇叫你轉啊，全部都係講緊成條骨。咁而腰骨嚟講咧，就係管我哋嘅腸胃啦、胃啦、脾啦啊，同埋我哋嘅胰臟啦。咁再落啲咧，就係管我哋嘅生殖器官。咁所以咧就係成條脊骨對我哋嚟講都係非常重要。好啦，咁我哋原來脊骨入邊咧係有一條叫做脊髓神經，用手按唔到，針灸落唔到，營養去唔到，咁所以係靠咩咧？就靠我哋嗰個大腦釋放嗰個信息，透過呢個脊髓神經輸信嗰個信息去到五臟六腑，而指揮五臟六腑做嘢。但係如果你嘅脊髓神經一旦受壓，你係冇可能接收到信息，等於係即係個地震冧晒成個山，連車都去唔到一樣。咁但係原來我哋嗰個變頻波咧就能夠咧係做到咧脊髓神經深入入邊嘅每一條神經線、血管同埋淋巴管可以通向全身。所以咧做呢個嘅脊髓呢個嘅電療法咧，而家現時無論喺日本啦，或者喺亞洲或者喺其他國家咧，都係一個最新嘅療法。原來當你脊髓嘅神經搞掂，你嘅五臟六腑個免疫系統就已經可以提升。所以脊髓神經係非常重要。咁而好多咧，因為肩頸方面有問題咧，唔注意喎。咁但係當咧有一啲嘅輕微嘅碰撞，就包括咧係咩咧？包括咧係坐車坐一坐啦，或者坐飛機時間有氣流啦。咁呢啲咧有輕微嘅碰撞咧，
都會導致到咧我哋嘅頸椎脊髓神經入邊受壓，而導致信息傳遞有好大嘅障礙。咁我識得有個朋友就係啦，佢平時肩頸痛冇理佢嘅，肩頸痛好多時都有啦，係咪？但係原來佢入邊原來個脊髓神經同埋骨之間嗰個軟骨已經壓扁咗。當佢嗰次遇到氣流嘅時間咧，即時咧令到佢嗰個頸椎骨塌埋咗，所以接收唔到信息，變咗咩啊？植物人嚇。咁佢10幾年喺醫院入邊咧，只係得隻眼珠喐嘅啫。咁就呼吸啦、食嘢啦、排泄啦，全部都係靠儀器㗎啦。咁你諗下，頸椎對我哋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咁佢點樣可以保護我哋嘅脊椎咧？頸椎咧同埋成條脊椎咧係好重要。好啦，我哋睇翻咧係好多時咧就會講到咧，就係我哋嘅坐骨神經。坐骨神經透過我哋個盤骨入邊咧係有2條嘅，我哋可以加肌肉咯，嗬。係啦，我哋加啲神經線啦，係啦。透過呢度係加翻神經線啦，加翻血管啦，加翻血管係啦。嗱，呢2條咧就係我哋嘅坐骨神經啦。原來穿過我哋呢個盆腔嘅位置。穿過我哋盆腔嘅位置咧，係直接咧落到我哋咧由大腿去到我哋嘅膝頭哥啦，去到我哋嘅小腿啦，甚至到去到我哋嘅腳踭。但係如果當呢個嘅坐骨神經呢條神經去到腳踭痛到嗰度咧，已經係非常之嚴重㗎啦。咁所以我哋咧就係成日都講坐骨神經痛好難醫治，因為點解佢喺我哋個盤骨入邊穿過，你又係摸唔到嘅。但係透過我哋嘅儀器嘅能量治療，同埋我哋嘅變頻波同埋低周波，原來就可以直達我哋嘅神經、微血管同埋淋巴管都可以直達。所以就係我哋儀器入邊嗰個嘅威力。咁講多少少就係話，都係有啲朋友話我出邊用過一啲O 記啊或者咩記嗰啲嘅，都係用電嘅喎，都係突咁樣去，好似差唔多嘅。即係嗰個感覺嚟嘅啫喎。咁有咩唔同啊？人哋嗰啲可能賣1000零蚊一部，點解我哋要賣2萬幾一部？知唔知啊？咁係咯。咁我哋大家都要喺呢方面要知道，因為即將咧亦都會有人客問你哋，都係用電啫，都係一個嘅頻率啫。咁點解個價錢相差咁遠？人體原來都係一個頻率、能量同埋細胞去形成嘅。原來出邊一般嘅嗰啲嘅脈衝機嗰個頻率同人嘅頻率唔係嗰個頻率，唔啱，等於唔係嗰條鎖匙，所以開唔到人體呢度門，所以唔可以直達我哋個基底細胞同埋我哋嘅筋膜同埋我哋嘅神經線、微血管同埋淋巴管，只係喺表皮，明白嗎？所以佢唔係一個醫療級嘅產品，永遠攞唔到醫療級嘅認可證書。但係我哋呢個頻率同人體嘅頻率係最接近，所以可以深入滲透到頭先我講嘅微血管。微血管一通，恢復佢嘅軟硬度，佢能夠供血俾啲筋，啲筋有血又先養到佢嗰個嘅維持佢個軟硬度。咩叫筋都硬化咧？即血唔到啊，血不凝筋，血不養筋。啲血唔到嘅時間，啲筋就會硬噶啦，會收縮噶啦。但係我哋第一時間改善翻你個微循環，令到你啲筋養翻血先。咁你啲筋唔好再扯住佢，咁佢先會放鬆，會放軟。同時，當你筋硬嘅時間，肌肉會跟住收緊，甚至到肌肉纖維化。纖維化嘅時間咧，就會好硬啊！咁你根本上嘅鐵板咁，我哋嗰啲叫死肉，唔係生嘅肉。生嘅肉係有彈性、有軟硬度。咁但係當你一血到翻，啲筋都放鬆，肌肉纖維化，原來都可以去改善。咁去翻呢度嘅時間咧，原來再落到去我哋個筋膜、我哋嘅骨膜，去到我哋嘅細胞，將每粒細胞嘅水通道、離子通道打開，即係話恢復細胞嘅功能。我哋全身都係細胞組織，所以能夠去到細胞、細胞膜、細胞核，所以令到細胞功能都再次啟動，就係同出邊一般1000零一部嗰啲叫脈衝機唔同嘅地方啦。所以佢永遠收唔到咧一個嘅醫療嘅認證俾你哋，因為佢唔係醫療級，而我哋係可以隨時咧
係 show 到呢個嘅家居嘅醫療認證俾大家知道，呢個就係唔同嘅地方啊。咁而我哋咧係講翻我哋個變頻波呢部機啦，而家扯開少少啦。除咗係日本嘅厚生省、美國嘅 FDA、台灣嘅衛生局同埋越南都能夠係衛生局都認可佢本身係醫療級嘅儀器嚟嘅，所以呢部機係非常之 powerful。咁頭先我講就係變頻波做舊患嗰部機，呢部機本身咧，我喺2年前去韓國參觀一個醫療展，佢韓國都出咗一部叫中州波，未做到變頻波呢個嘅技術，日本係技術最高嘅，但係佢嗰部機咧都賣到港幣係118000，未到我哋呢個技術都賣到118000，咁所以我哋呢部機唔單止達到呢個頻率，仲可以變頻。變頻嘅意思，原來咧佢係由4000至到10000個頻率，用一個載體嘅技術，將呢個頻率載住佢，入咗身體之後喺24小時幫你喺神經傳導追蹤你嘅患處，24小時釋放，逐啲釋放俾你。咁所以咧佢會幫你咧係全身咧嗰個嘅肌肉啦，呢個嘅神經線啦、微血管啦、淋巴管啦、細胞啦，都慢慢幫你去調節翻，恢復一個正常嘅狀態。所以係一好翻嘅時間，佢係治標治本，就唔係出邊一般嗰啲治標唔治本，所以佢唔能夠達到醫療級，而呢個達到醫療級就係呢個嘅原理。咁而我哋再嚟講咧，就係我哋咧肌肉都分開好多層，有7層嘅肌肉，有小肌肉、有中肌肉、有大肌肉，一嚿一嚿嘅肌肉，有起點同埋始點。好啦，我哋再睇翻頸椎呵。前邊後邊？後邊係啦，都係後邊。好啦，咁我哋咧係啦，冇錯。咁啊，執翻少少啊，執翻少少係啦。嗱，我教得啦 ，OK。我教大家做變頻波嘅時間咧，用個手套係啦，用2隻手套，一個就係接觸住佢嘅肉，一定要掂到肉。掂住件衫係唔得㗎，大家一定要記住，一定要掂到肉。另外一隻手咧就係教大家由呢個後邊嘅肌肉做，咪首先由前邊嘅肌肉一路做到上去耳背嘅位置，一路落翻嚟就係做呢嚿嘅肌肉，同埋呢嚿嘅肌肉，同埋呢嚿嘅肌肉。再喺前邊，我哋轉多少少一睇前邊，係啦 ，OK。同埋呢嚿嘅小肌肉，同埋呢嚿嘅肌肉。都前後呢幾組嘅肌肉都幫你做晒。點解喺10至15分鐘個效果會咁明顯？呢度幾組肌肉，小肌肉、小肌肉、中肌肉、大肌肉，呢幾組肌肉都係做。首先由前邊呢度一路上做小肌肉，再呢度落翻嚟做大肌肉，再呢度上翻去做小肌肉，再落翻嚟。所以嗰個原理咧就係小肌肉、中肌肉同埋大肌肉都幫我哋。前後呢幾組肌都做晒。嗱，特別咧有啲係手嘅麻痹啦，係咪啊？啊，係啦。咁啊做完呢啲位置之外咧，就要做呢啲啦，後邊啦，係啦，呢組係啦，呢組嘅肌肉係啦，要做呢組嘅肌肉，所以咧會教你哋又包括呢個位，會做埋呢一個位置，係啦。咁啊同埋要做埋。咁啊，再咧，我哋有一下手勢，咪前後咁樣推嘅，就係要做呢2組嘅肌肉，明唔明啊 Bonnie？明咯嗬嚇？點解要你哋前後咁樣推咧？就係做呢2組肌肉，再做翻前邊，再轉翻過嚟前邊，係啦，慢慢轉，好啦，好啦。嗱，點解叫你手要包到去前邊咧？就係要做呢組嘅肌肉，明唔明白？呢組嘅肌肉，呢組肌肉咧，原來係連貫住咧你個膊頭入邊，所以你嘅手麻痹啊就同呢組肌肉有關嚇，所以要做呢組嘅肌肉。咁同埋咧有啲咧係嗰個膊頭咧係冇力啊，甚至有啲會咧係有少少跌咗落嚟，你就可以咧係用2個貼，一個貼喺呢一度，而呢一個貼喺後邊嗰度，再轉過嚟後邊，係啦，一個貼過嚟呢一度。2個貼可以咁樣做，係啦。當然另外2個貼係點咧？平時教過你哋咧，一個做喺我哋嘅大椎，一個做喺我哋嘅腰椎，有4個貼啊，就係咁樣做。好啦，咁如果譬如咧，
我哋係經常咧係失眠咧就係同嗰個嘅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係絕對有關聯。咁而呢兩組嘅神經點解會亂咗或者唔係咁 work 咧？咁原來咧就係我哋頸椎呢兩組肌肉。你睇下翻呢兩組嗱，唔好放大啦，得啦。係啦，呢兩組肌肉由呢一度咧一路上到去頭顱骨入邊嘅，見唔見到啊？當呢兩組肌肉受壓，啲血供氧量到腦夠唔夠啊？唔夠，所以咧就引致到咧我哋交感同埋副交感神經咧都開始混亂、唔平衡，係啦。但係當我哋咧將兩個貼喺咧呢個位置，係啦，頭髮通常生到嚟呢度嘅，耳背後邊呢一組四個貼，呢一組同埋呢一組四個貼。原來你雖然咧係做呢個嘅位置，但係已經上到頭顱骨入邊嗰個起點嘅肌肉嗰度。當呢度起點都能夠做到，入邊腦嘅神經線、微血管、細胞、血循環都可以去改善。如果你一般手按，你冇可能按到入邊，係咪啊？按唔按到啊？按唔到啊！一般咧，嗰啲嘅脈衝機去唔去到啊？去唔到啊！只有呢個嘅頻率，由先可以咧透過呢組肌肉直達翻我哋頭顱骨入邊呢兩組肌肉，而呢兩組肌肉直接就係我哋嘅起點，呢度就係我哋嘅始點。所以起點同埋始點都空翻時間，成個腦部嘅血循環都可以去改善。腦部如果血循環唔好咧，初步會引起頭痛、偏頭痛、失眠、記憶力衰退。再唔理佢咧，甚至到腦細胞會容易係退化，老人痴呆症，係咪啊？咁甚至到咧會有而家咧好多腦瘤啊，年輕化咗啊，好多後生都已經有腦瘤。我哋治療過一個病人咧，係20歲讀緊大學男仔嚟嘅，已經有腦瘤啊！呢啲冇咁易老化係咪啊？點解會咁啊？唔注重佢呢個嘅頸椎嘅肌肉嘅軟硬度同埋休息，所以令到呢兩組肌肉硬化。因為點解啊？望電腦嘛，望電話，而家低頭族嘛，明唔明啊？咁你個頭先我講過有幾重啊？5至7個公斤。靠7節頸椎承托，嗰個頸椎係咪一定會受壓？你越用得佢耐，佢就受壓嘅程度越嚴重。所以呢兩組肌肉當一硬化嘅時間，循環唔好，入邊嘅廢物、一啲嘅炎症嘅蛋白就會逗留喺入邊腦細胞，導致到咧係腦嘅細胞開始咧係有問題出嚟嚇。所以我哋點解要做呢兩組肌肉就係咁解啦嚇。所以失眠、頭痛、偏頭痛就係做呢組肌肉同埋耳背連接呢組，就係呢兩個位，明啊？嗬？針個貼都係貼呢度。係啦，呢度針貼呢度。所以咧，我做銀離子手套嘅時間咧，我咪會教大家咧由呢度上到嚟呢度停一停，係咪啊？點解停一停啊？啊，就係做呢度停一停，然後喺後邊度落翻嚟，係咪啊？咁你知道個原理，原來嗰兩組肌肉係咁樣行法，你就明我意思啦。係啦，轉翻塊面俾我睇下啦，面俾我睇下。面部咧有我哋有眼耳口鼻啊，咁啊亦都係有呢個肌肉去包住佢，保護佢嚇。咁亦都係有微絲血管咧，有神經線咧。喺中醫嘅立場，亦都有穴位。當你面部嘅穴位，原來就係反射我哋五臟六腑嗰個嘅器官。邊一部分嘅穴位受壓出問題，邊一個器官就開始慢慢會退化出問題。咁但係咧，我用銀離子手套咧，唔單止係靚，當你成個手套包住，等於一個面膜㗎啦，包住成塊面，面部嘅心肝脾肺腎嘅穴位，全部做緊反射治療，同埋另外咧。面部嘅神經線、微血管，全部幫你通翻晒，能夠正式供血、供氧、供營養俾我哋嘅眼耳口鼻。例如鼻敏感，呢啲會幫你通翻，會改善鼻敏感。
例如眼部嘅退化，點解？因為眼球嘅水晶體需要大量嘅氧同埋血營養維持眼球水晶體嘅運作。年紀大咗，血循環唔好，由呢度崩出嚟，好難上到去個泵唔夠力，所以血供應量不足，眼球水晶體開始退化。咁原來咧，當銀離子手套你包住隻眼嘅時間咧，嗰個微血管通翻，血同埋養分到翻眼球水晶體，所以可以改善視力，改善眼部嘅循環。眼部原來咧有好多脂肪，點解會眼球會擰啊？脂肪嚟㗎，脂肪嚟㗎。但係你循環唔好嗰啲脂肪咧，就會積聚嗰度，變咗一啲炎症嘅蛋白，同埋咧會落咗喺眼肚，變咗眼肚好大。全部都係脂肪嚟，但係當你用個銀離子手套徹底改善眼部嘅循環，所以積聚呢度啲脂肪咧會慢慢會減退。所以好多人問我到咗呢個年紀點解眼肚會唔係好大咧？唔係冇都有，但係唔係咁大咧。我就係一個禮拜做2次，每次大概10分鐘，就係做眼嗰個銀離子手套，改善晒眼嗰個循環代謝同埋嗰個嘅視力嘅改善。都係透過眼部呢度去做。好啦，如果偏頭痛，我哋側少少嘅咧，偏頭痛我就將2個貼喺我哋嘅太陽穴，將呢個嘅2個貼喺太陽穴，另外2個貼當然係貼大椎同埋係腰椎啦。15分鐘已經可以舒緩到痛症，快過食藥。因為呢度咧太陽穴咧，佢直接係通向大腦，亦都通向我哋面部嘅肌肉，包括我哋嘅迷腦神經。係啦，咁包括我哋嘅迷腦神經都可以通到，所以喺呢個嘅情況之下，係好快已經可以改善整個面部嗰個循環，成個面部嘅循環。咁同埋咧有一啲咧係一啲叫有冇聽過假中風啊？聽過嗬？其實佢係嗰個嘅三叉神經發炎。導致到咧嗰個面部戚咗上去，有啲甚至到咧隻眼係唔可以眯埋嘅，瞓着覺隻眼都睜大嘅，有冇見過？聽過，我哋見過，係啊，瞓着覺隻眼都係睜大嘅，唔可以合埋嘅，因為嗰個嘅三叉神經發炎導致到咁樣。佢做咗物理治療都做咗成幾個月都唔得，但係用我哋呢部儀器咧，1個星期完全可以康復。因為嗰個深入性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要做呢一個嘅面部就係咁解。好啦，咁同埋咧，仲有即係話，我哋面部咧好多時年紀大咗，你會下垂啦，面部肌肉唔夠啦，係咪？後生係咪脹卜卜啲啊？後老咗係咪嗰個面部肌肉唔夠啊？係啦。咁原來咧，我哋呢一組嘅肌肉同埋呢組肌肉同埋呢組肌肉呢3個咧，係令到面部下垂嘅原因。咁所以我咧就要做呢3組嘅肌肉，銀離子手套做呢啲位置，用變頻波將呢嚿肌肉係啦，回復翻佢嗰個 collagen， 再次彈翻出嚟，回復翻佢呢嚿肌肉嗰個彈性。我哋再做呢組肌肉，呢個就係我哋嘅虎紋嘅位跌落嚟嗰個位置。呢啲我哋叫呢3個叫重災區，2隻手掂住呢2個位置。係啦，咁佢亦都係呢部分個 collagen 可以彈翻出嚟，所以將呢度嘅嗰個虎紋啊，同埋嗰個下垂嘅位置可以改善，即時可以改善。第3咧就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收緊咗咧，所以令到成個面杯都會搭咗落嚟。所以我平時教你哋做膊頭，做鬆咗呢啲位置，成個面杯你冇掂過塊面，但係成個面杯係咪提升咗上去啊？原來就係呢一組嘅肌肉。係啦，咁呢3個嘅重災區，咁所以就要做呢3點。係啦，咁但係平時咧教你哋做銀離子手套冇做塊面嘅喎，但係原來咧喺地心吸力加上年紀大咗啊，咁嗰個嘅血循環又唔好，咁所以咧就會呢組肌肉已經硬化，加上咧係各種嘅原因咧，就會導致到咧成個面杯就會下垂。但係當我哋一做鬆咗呢組肌肉，佢冇受呢個拉扯嘅時間，所以成個面杯就提升。點解冇掂過塊面，個面會提升晒？點解冇掂過塊面，呢邊面會白咗，呢邊面咧會有彈性咗？啲毛孔會收細咗，冇掂過，點解咧？
呢3個嘅位置，加上呢一個嘅位置，全部改善咗。而家明白未啊？明白啦。咁嗰啲血能夠供血供氧量到翻成個呢一個嘅位置，所以就全部可以改善。明咯嗬？咁點解會咁咧？就你況且加上咧就係、如果成個面都做晒，同埋係針對呢3個嘅盲點係啦，咁而去做咧，所以咧係直接將呢幾組嘅肌肉支撐成個面杯嘅肌肉，就係呢幾嚿肌肉，明唔明啊？咁所以就可以咧係4組肌肉，就係呢4組肌肉，明白啦。咁所以我哋咧，如果一般嘅男士或者啲上咗年紀或者唔係咁貪靚嘅女士咧，你叫佢做面，佢未必中意嘅喎。因為我淨係痛整膊頭痛，但係做膊頭痛，我幫你做到之餘咧，仲有 bonus。呢個 bonus 就係連塊面都改善埋，冇掂過，點解咧？原來就係已經改善晒個血循環，改善晒呢幾點嘅嗰個支撐成個面杯嗰幾嚿肌肉，明唔明啊？咁我咧就一個禮拜做2次，每次10分鐘。咁所以連去美容院嘅錢都慳翻，就係咁樣。好啦，咁我哋咧係再嚟轉去後邊，係啦，縮細啲個人，係啦，加多咧係少少肌肉，再縮細啲，我要睇晒成個人，係啦，係慢慢轉，係啦，睇晒成個人。OK， 好啦，加多少少肌肉，好。嗱，咁同埋咧，仲有一啲咧網球手啊，同埋咧喺網球手，我哋之前咧有一個嘅有個客人咧，佢本身係開醫院嘅，佢即係打網球嘅時間真係挫親條筋，整親條神經線就腫咗一個好似雞蛋咁大，但係佢喺自己醫院做物理治療做咗幾個月都唔得。結果我哋用變頻波幫佢做咗半個鐘頭，成隻雞蛋就已經冇咗咧，係70%。咁同埋隻手係完全喐得翻。咁我哋點做咧？就係呢個前後手踭，係啦，前後呢2個位，後邊個位同埋前面呢個位，就係做網球手，就係做呢組肌肉同埋後邊嗰組肌肉，係啦。好啦，如果我哋咧腰痛嘅時間，好啦，我要翻背要翻個背。如果腰痛嚟講咧，通常我哋會做呢2個位置，呢2個位置係啦，唔使咁大，係啦，咁得啦，做呢2個位置，呢2個位置，呢2個位置，腰痛做呢2個位置，係啦，冇錯，做呢2個位置，係啦，係啊。係啦，盤骨甩落個位，咁咧原來咧嗰個除咗係我哋腰嘅位置咧，另外咧就係我哋腎嘅接近腎嘅位置。喺中醫嘅立場就係骨主腎，腎主骨，骨唔好，腎都唔會好。係啦，咁所以咧腎唔好，骨亦都唔會好。咁所以呢個位置除咗做到咧，我哋腰痛嘅情況咧，原來將我哋腎小球細胞個功能再次去提升同埋活化。咁腎咧係幫我哋過濾啦、循環啦，同埋亦都係造血嘅。咁所以當我哋做鬆咗呢2組肌肉，改善咗入邊嘅血循環，改善咗一啲受壓嘅地方，我哋嘅養分、血同埋營養直達我哋嘅腎小球細胞，原來腎功能都可以改善埋，就唔會令到佢再拖翻落嚟。咁如果係坐骨神經度咧，就要貼嚟呢2個位置啦。唔同啦，坐骨神經痛就唔同啦，要貼嚟呢2個位置啦，係啦，呢2個位置頭先就係能夠直達入邊，我哋穿過我哋個盤骨入邊嗰2條神經，但係我哋嘅肌肉咁厚嘅，一般嘅脈衝機邊有可能到啊？但係原來我哋咧就可以咧去到呢度一路落到去我哋嘅腳踭都有感覺，係啦。嗱，如果本身咧，大部分咧上咗年紀人咧，大家不妨記住喎，呢2個位置，佢2隻雞蛋好大嘅，啱唔啱？嗰2嚿好似腫咗上嚟咁樣嘅，係啦，呢2個位置，原來呢2個位置咧喺即係醫學嘅原理咧，係我哋下半身一個好大嘅關卡，亦都係一個咧
我哋一個嘅即係好重要嗰個血循環最重要嘅位置嚟嘅。咁但係呢兩個位置咧，大部分到上一年紀咧，循環都唔會好，所以啲廢物、垃圾、多餘嘅脂肪積聚晒喺呢兩個位置，變咗兩隻雞蛋喺後邊嗰度，係咪啊？有現成嘅。係啦。咁同埋咧，當佢唔好嘅時間咧，佢仲會影響翻咧係我哋嗰個半月板，因為成串啊嘛，影響埋半月板，所以嘅膝頭哥咧會容易腫脹啦、瘀啦，甚至到會痛啦嚇，甚至到佢腫得犀利，或者佢嘅體重或者佢勞損得犀利嘅入邊嗰個嘅肌肉啊、神經線啊、個微血管啊，都已經係有障礙。但係咧，我哋咧做呢兩個位置點樣做咧？唔可以坐喺度做，坐喺度做會甩翻出嚟，因為呢隻腳曲住啊嘛。所以做呢兩個位置一定要咧係瞓喺度做，將兩個鐵直接貼落去呢個位置，直接貼落去位置呢兩個位置，係啦。兩個圓點嘅位置。係啦，圓點嘅位置冇錯。啱啱膝頭哥後邊。膝頭哥後邊嗰個位置，係啦。冇錯，係啦。直接貼落呢個位置。咁另外咧，當呢兩個位置咧係有即係成舊嘅雞蛋嘅時間咧，入邊嘅循環唔好啦，循環唔好咧，我哋再落遠咗啦，同我哋嘅大腿上半身更加遠咗啦，所以係一定亦都唔會好，係啦。咁嘅情況咧就睇翻啦，我哋咧第一可以貼喺小腿，另外兩個可以貼喺小腿。另外你發覺佢腳面唔靚，血循環差或者淤黑，就將佢貼喺腳踭跟。來，係腳踭跟呢度先叫腳踭嘛，腳踭跟咯。咁即係話一個貼呢度，一個係貼喺呢個位置，腳踭跟係啦。又唔係足三里，足三里係呢個位置側邊，唔係足三里，係啦，直情喺腳踭跟呢個位置。你會睇到呢一度係起點，呢度係始點，明唔明啊？呢度起點，呢度起點，呢度始點。咁所以咧要將個貼喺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但係有啲你睇到佢小腿咧會痛啊，甚至到已經開始肌肉萎縮啊，甚至咧係小腿咧佢已經有靜脈曲張啊，咁你就可以貼小腿咯。係啦，但係你見到佢腳面唔靚啊，再講一次腳面唔靚，入邊腳面咧你睇到嗰啲色唔靚啊，或者咧係已經有好多嘅靜脈曲張走出嚟啊，就貼腳踭跟，就起點同埋始點。OK， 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啲就係做我哋下半身嘅一個嘅重要。喺日本有一個醫學博士講，佢話如果當呢兩個點，我哋叫做位中，呢兩個點當佢形成咗兩嚿雞蛋出嚟嘅時間咧，佢下半身係一定好大問題。嗰啲血係通唔到過㗎啦，佢初就會痛啦、退化啦、腫啦、瘀啦、黑啦，但係咧再過耐啲咧，肌肉會萎縮㗎啦，直情會萎縮㗎啦。當佢萎縮嘅時間咧，佢就變咗更加會冇力。所以你聽到有啲老人家講隻腳冇力啊，點解啊？呢個就係冇力嘅原因，係啦。所以咧就係因為佢係落唔到去。咁另外咧就係原來點解頭先我教大家貼喺小腿咧咁？原來咧小腿係我哋人體嘅第二個泵，第一個泵就係心臟啦，呢個小腿就第二個泵。心臟泵咗個血出嚟，落咗去，透過小腿兩個泵，一個壓力將佢壓翻上去，循環翻上心臟，一個叫回流。但係當你小腿冇力，嗰個泵唔夠力，啲血上唔翻去，所以咪積晒喺腳下邊咯。所以咧點解我頭先會叫大家，如果見到佢小腿嗰方面嘅問題，就一個貼呢度，一個貼小腿，就要將呢兩個泵修理翻好佢。如果唔係，佢長期嚟講咧，佢個泵唔夠力，啲血都係上唔翻去，都係改善唔到嘅。呢兩個就係我哋腳部嘅泵，呢兩個泵一定要修理好，唔修理好係唔得嘅。所以一個呢度，一個小腿呢度，4個貼就係咁樣做法。係啦，咁另外咧，譬如有啲咧係呢個嘅即係膝頭哥腫脹啊、好痛啊，咁呢啲我哋又轉過嚟啦，轉少少，轉側邊係啦，我哋又要貼膝眼嘅位置，
明白嗬？塞眼嘅位置喺嗰兩邊，係啦，膝頭哥塞眼嘅位置。咁呢個咧，因為當然佢嘅小腿一定係唔好噶啦，個泵唔靚啦，血循環一定係差啦。但係佢即時要改善嗰個痛啊嘛，咁所以咧你就要咧直接做佢塞眼兩邊。逢係呢個嘅中周波又好，或者低周波都好啦，係唔可以直接貼落骨嗰度，貼落骨嗰度係過唔到嘅。咁係啦，所以咧就係要貼肌肉。咁所以咧膝頭哥嘅痛咧，有啲直接貼落去呢個位置係唔 OK 嘅，一定係做塞眼。呢個明白係塞眼，即係兩邊嘅位置4個貼就變咗咧係內外一個咯，塞眼。係啦呢兩個位置啦，係啦。咁呢啲咧就係治療咧係腳嘅問題啦。好啦，咁有啲咧本身咧係外側痛喎，頭先嗰位男士嗬，係咪啊？外側痛喎，係啦，我哋側少少啦，側少少側邊係啦。其實咧呢兩條咧嗱，除咗我哋嘅肌肉啦，同埋筋啦，同埋骨之外咧，喺中醫嘅學説咧，呢條叫做膽經。如果佢呢個問題咧係出咗嚟咧，個消化系統都唔會好嘅。咁所以我哋咧係會咧將呢個貼呢個嘅起點，貼呢個嘅始點。頭先嗰位男士可以咁樣做法，佢就可以幫助佢咧係嗰組嘅肌肉咧係恢復翻正常，有翻彈性，血要到翻，係啦，再轉翻嚟前邊啦，前邊係啦，我要呢個位置正中係啦。呢兩個咧原來係人體嘅大淋巴位，非常之重要。呢兩個大淋巴位，但係呢兩個大淋巴位咧，由我哋好年輕已經開始咧係有堵塞，不過堵塞嘅情況咧嚴重、輕微或者係非常嚴重，有咁多個階段。輕微嘅時間你唔會覺，但係當你嚴重嘅時間咧，呢啲問題就開始出嚟啦。呢兩個位置咧，無論你企喺度，好似我而家咁，原來咧上身咧係人體嘅2/3嘅體重壓住呢個位置，會容易咧係會有堵塞。坐喺度，尤其是阿靚咁樣坐咧，亦都係會容易呢兩個位堵塞嘅喎。我係因為驚遮住後邊啲人，所以我突然間挨低坐。我知道，所以你唔好咁坐，我而家都唔知幾攰啊！我真係。所以咧，攞你嚟做一個嘅case 咁咧都係會容易堵塞。堵塞嘅時間初步咧唔覺，但係咧會有咩問題出嚟咧？啲垃圾啊會積聚晒喺呢啲位置。身體每日都會有好多嘅黏連物、老化物、致癌物咁啊會一路排出嚟，你後生嘅代謝好嘅、循環好嘅會排翻出去，但係年紀大甚至循環唔好嘅，啲垃圾會積晒喺呢啲位置，會破壞呢度嘅細胞。男士會引起前列腺、泌尿系統出問題，女士嘅咧會容易係子宮、卵巢、輸卵管容易出問題，就係呢兩個位置堵塞。所以咧，我好多時咧會將貼咧就會貼喺呢兩個位置。貼完之後，你咧感覺到好大分別，成個腿咧呢度好鬆嘅，好舒服嘅。你感覺到真係鬆唔係輕嘅呢兩個位置。但係當呢兩個位置咧喺公司好難做嘅，啱唔啱？一定係自己嘅機返到屋企自己先可以做。做一個有一個，係啊，做一個有一個。貼呢兩個位置，當呢兩個大淋巴位通返嘅時間咧，佢唔單止有助腳部嘅血循環改善，有助我哋嘅泌尿系統、男女嘅泌尿系統、生殖器官都可以改善。呢兩個位置係非常重要，記住咯。貼兩個得啦，即係另外嗰兩個。另外兩個位置你睇下其他地方啦。譬如佢有腳痛嘅，你咪貼佢痛點嘅地方咯。係啦，就貼痛點嘅地方啦。係啦，咁另外咧講翻啦，而家男女都好啦，由8歲至到80歲都話咩啊？減肥，係咪啊？咁因為你太多垃圾，咁咪會容易肥胖咯。咁同埋有啲咧，即係中意咧係6嚿腹肌、8嚿腹肌有冇啊？有啲會將佢練成1嚿，
好少話。呢個好夠功力先可以練成一嚿㗎嚇，要日子有功先得㗎啊！將佢練成一嚿係啦。咁喺美國有一部機個頻率同我哋變頻波頻率係一樣嘅，就係鍛鍊呢幾嚿肌肉係啦。但係呢部機咧係賣港幣大概30萬左右。Bonnie，你覺得我哋部機係咪好平？好超正，真係好超正。好啦，一日最少做一次，4個鐵喺呢度，每次做大概半個鐘，係啦，大概半個鐘。同一個位置最好咧就係唔好做太耐啦，尤其是呢啲近住咧我哋腸啊五臟六腑嘅位置，因為基本上半個鐘佢嘅頻率已經好犀利，你計一計數，佢嘅頻率輸出每1分鐘4000至1萬。30分鐘有幾多？係咪啊？係會清得太犀利啊！唔係清得太犀利，太多能量你接受唔到，即係等於係嘥咗佢，夠就 O K 㗎啦，能量夠就 O K 啦。咁所以我哋咧係做呢個肌肉嘅鍛鍊，佢可以幫你咧係做一個肌肉嘅運動。大家不妨計一計，如果30分鐘，你等於已經做咗幾多10萬次？佢所以等一個運動啊，將你腹部嘅運動咧係加強啊，將入邊積聚嘅脂肪啊、垃圾啊同埋呢啲嘅沉澱物啊，全部幫你分解，所以可以排毒、修復同埋幫你係消脂。所以做減肥就係做呢4個位置啦。OK。針灸機得2個鐵咯，但係做腹部要4個鐵，要4個鐵。兩邊做一次，兩邊做一次。星期一做左邊，星期二做右邊。得嘅，慢少少啫，都得嘅。OK， 好。咁啊，同埋咧，我哋咧講咗腳啦，講咗腰啦，咁亦都講咗頸椎啦。好啦，有好多人咧彈弓手，有冇見過啊？彈弓手打唔開，手冰腳凍，同埋手部嘅肌肉流失。喺呢啲嘅情況咧，就利用低周波或者係變頻波，用銀離子手套直情穿落去，穿咗落去呢個係唔使戴膠手套嘅，但係噴濕少少就得㗎啦。咁就可以咧係成隻手，你睇下手，你睇上嚟好似好簡單，但係原來變得好複雜㗎喎，係咪啊？手咧亦都係好多，我哋咧亦都係好多末梢神經啦，我哋咧手部嘅肌肉啦，手嘅靈活度啦，咁原來都係透過我哋成個手腕，同埋我哋嗰個嘅腕管綜合症咧，都係呢啲嘅位置。但係手套咧一次過已 cover 曬成個手嘅位置，明唔明啊？咁所以我哋耐不耐咧都要戴手套嚇，能夠去翻咧係我哋成個手嘅位置，係啦。好，我哋再睇翻。手套就咁戴喺度得㗎，即係左一隻就咁戴得㗎啦。係啦，左一隻右一隻，咁戴咗佢噴濕佢，噴濕佢一定要。冇聲啊？哦。嗯。Hello。嗯。咩啫？俾你講到冇電啊！犀利啊！係啊，有冇啊？呢度有冇啊？仲有冇？呢個。係啊。要翻頭先隻手。而家咧要係啦，五臟六腑去唔去到啊？係啦，利用少少時間俾埋五臟六腑你哋嚇。五臟六腑得唔得？得。反翻轉個人先。呢個 app 嚟㗎。係啊。好，咁我而家就5個肌肉，5個肌肉睇五臟六腑啦。係啦，睇五臟六腑。你有肌肉睇唔到裏邊。係啊，有肌肉睇唔到裏邊㗎，冇錯，啱啊，係啊。好啦，咁而家加。你睇下人體嘅腺體幾犀利？係啦，有好多人問咧，講到呢度咧，我加多少少嗬？成張床墊都有熱啦，點解仲要加9元墊啊？嚇？太多事。係啊，原來咧美國嘅科學家將一個人嘅身體入邊嘅微血管駁埋佢量度究竟有幾長咧？經佢哋嘅報告話，可以環繞整個地球2週半。坐飛機都有排坐啦，2週半係咪啊？咁你點喺短時間裏邊係，甚至你試1個鐘，點樣將床嘅能量真係走勻晒全身咧？
有難度係咪啊？咁但係原來我哋嗰張九元氈，你想改善邊度就擺喺邊度，就將床嗰個能量集中去到你嘅患處，幫你喺1個鐘頭裏邊改善。因為係2週半整個地球咁多嘅血管，所以要集中佢，明白未啊？明白。個內臟出咗嚟啦。好，再講咧，血管就係地球嘅2週半喎，但係神經線原來係地球嘅25週喎。哇，咁長25週喎，咁所以如果我哋唔加一個嘅九元氈，將個能量集中去翻你最重要嘅地方，點樣行25週？坐飛機要幾耐啊？25週？幾年？我哋能量好強，所以先可以做到咁樣。如果唔係，真係做唔到。係啦，咁頭先講到啦，嗱，淨係睇頸部啫，唔使放大，得㗎啦，得㗎啦，係啦，得㗎啦，得㗎啦，得㗎啦，係啦，淨係睇頸部啫。幾多神經線，幾多嘅微血管？如果呢啲地方循環唔好，個神經線傳遞信息唔好。當好多你會見到有啲大頸泡啊，甚至聽覺啊，甚至到喉嚨啊，都容易出問題啊，就係呢部分嘅代謝唔好啊，呢部分嘅代謝唔好啊，咁所以咧先會咧係積聚咁多嘅廢物。原來咧經好多專家講咧，每日身體都會產生癌細胞，但係你嘅免疫系統好咧，就可以將呢啲唔好嘅細胞分解而排出體外。但係當你免疫系統差，狀態差，佢就會你邊度最弱，佢就會攻擊你邊度；邊度最弱就會攻擊你邊度。而呢啲位置咧，呢啲嘅位置咧係最容易被攻擊嘅，最容易被攻擊嘅。所以咧，如果有喉嚨唔舒服啦，甚至到咧係一啲嘅大頸泡嘅問題啦，如果冇心臟病，嗰張嘅九元氈可以用咧大概40至45度嘅溫度，氈喺呢個位置，佢滲透得會更加快。但係有心臟病就唔好啦，因為咧佢嗰個能量好勁咧，心臟未必咁係受得住，冇錯啦。所以有心臟病就唔可以氈呢度，係啦。另外咧，我哋好多時咧女性咧都會容易有乳癌啊，原來係胸腺淋巴嗰啲嘅管道被塞咗啊！咁所以你塞咗嘅時間就會形成胸腺淋巴阻塞，甚至乳腺增生或者係乳癌。咁所以間中咧要將成個九元氈咧氈喺呢個位置所以一定要冇心臟病先可以做呢個動作咯。係啦，甚至到咧將床氈咧可以趴喺度都得，但係趴喺度如果你頸痛唔係咁舒服嘛，所以九元氈直接氈呢個位置就 OK。但係講起乳癌咧，唔係女士嘅專利喎，原來男士都有嘅喎。有冇聽講過啊？有冇聽講過啊？男士都有乳癌㗎，所以咧男士咧間中咧，你哋都唔該，你哋將九元氈要氈喺呢個位置。係啊，即係佢將，因為男士都有好多胸腺淋巴，所以一樣要疏通胸腺淋巴。係啦，我經常都會擺喺呢個位置，氈喺呢度。咁咪疏通我胸腺嘅淋巴。好啦，咁另外咧，大家見到咧，我哋嘅呢個位置咧，嗰個嘅管道仲特別多，因為點解啊？多五臟六腑啊嘛，喺晒呢個位置啊嘛，佢要供應血同埋養分啦、信息啦，全部要喺晒供應俾佢哋，佢先指揮到我哋五臟六腑做嘢噶嘛。咁但係呢度咧變咗咧，好似成個電箱啊，成個電箱啲電線喺晒嗰度，係咪啊？咁所以呢度我成日都教大家九元氈60度或者係50度敷呢個位置，明唔明啊？哎呀，佢話而家冇嘢喎，唔使敷住啦咁。冇嘢時間要做一個預防醫學。人體係一定會老化，除非你話俾我聽，你啲細都唔會老化。人體一定會老化，所以咧，就算由後生開始，已經經常用九元氈咧鋪呢個位置。佢就咧令到腹部嘅淋巴啦、血管啦、神經線啦，保證佢疏通，入邊唔會積聚咁多垃圾，唔會積聚咁多餘嘅脂肪喺呢度。所以唔係有事先去敷，但係當你有糖尿啊、消化系統胃嘅問題啊、胃痛啊、脾臟嘅問題、肝臟嘅問題啊、便秘嘅問題啊、男生殖器官問題啊、泌尿系統嘅問題啊，當你用九元氈敷呢個位置，加埋床氈，我記住喎。
咁而敷呢個位置，每一次最好有半個鐘或以上，最好半個鐘或以上。咁而敷呢個位置，咁敷呢個位置嘅時間咧，佢會有氣道啊，循環會好啊，啲腸會喐啊，入邊啲宿便啊，佢都會幫你清出嚟，宿便都會幫你清埋出嚟。咁同埋咧，佢會指揮翻你五臟六腑嗰個嘅信息，令到五臟六腑嗰個免疫系統啊，佢嘅功能啊，全部恢復正常。因為好多嘅問題都係功能性嘅問題，佢唔係幫你醫咩病。係恢復你嘅功能，唔係醫病咁簡單，係恢復你嘅功能。甚至到有好多糖尿病用我哋嘅溫泉床墊，就可以令到細胞可以改善。所以佢嘅功能咧係將我哋嘅人體嘅細胞功能再次恢復。所有嘅病都係功能性嘅問題，係咪啊？醫生幫你醫個病，但係冇恢復你嘅功能，所以好多時會有併發症，醫得呢度嚟，嗰度又開始功能出問題，醫得嚟嗰度又開始功能出問題。但係我哋唔係醫個病，我哋係醫你嘅功能，係幫你嘅功能改善。所以當你康復嘅時間咧，反而係唔會有併發症出嚟。點解會有咁樣嘅原理？我最近啱啱喺上個禮拜睇一個咧係最強生命線，你哋 check 翻都會睇到。而家佢哋用治療癌症啊，用呢個標靶藥都加熱能落去。熱能咧係令到咧嗰啲標靶藥咧，令到細胞容易吸收。佢哋講原來熱係咁重要㗎，所以好多人擔心就話：哇！我已經有癌症咯，熱會唔會令到佢循環得快咗，擴散得更加快咗啊？如果係咁樣，醫生唔會將熱擺落去標靶藥嗰度啦，啱唔啱啊？唔係咁樣就係令到癌細胞擴散。癌細胞擴散係你嘅免疫力差嚇，佢惡過你，你而係身體已經開始到達一個咧係可以侵入嘅狀態，佢先有機會攻擊你其他嘅器官。所以我哋就要提升我哋嘅免疫力，改善我哋五臟六腑嗰個嘅功能，係啦。咁所以咧就係要當佢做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經常都要做，係非常重要，係啦。即使冇事都好啦。原來呢個位置個代謝能力係最差嘅，所以點解會有肚腩就係咁解。但係原來你將咧九元箭敷呢個位置加埋張床墊咧，佢係將你個代謝功能恢復翻，唔會積咁多垃圾喺呢度，所以係會令到咧係呢個情況咧百利而無一害，百利而無一害。譬如咧有胃氣啦，嗰個胃嘅功能唔好啦，胃寒啦，風重啦。胃嘅功能差，消化系統差啦，咁呢個咧就係要多啲要用九元箭同埋床墊一齊去做一個嘅即係溫熱療法，同埋太子嘅呢個嘅聖德肋撒醫院，佢哋處理男士嘅前列腺咧，以前就切除，但係佢都講俾你聽，切除之後佢有機會再增生，到時要再做。咁但係而家佢哋用咧係用咗遠紅外線去處理男士嘅前列腺。佢有一部機可以釋放遠紅外線，就直情會打入去你嗰個位置嗰度，然之後咧就幫你分解一啲老化壞死嘅細胞，同埋佢會鞏固你好嘅細胞。所以咧係呢個情況咧係會更加 keep 得耐同埋咧係冇咁容易會再有翻發咁，所以處理男士嘅前列腺亦都係呢個情況。好啦，我哋亦都試過有一個客咧。佢係女士嚟嘅，結咗婚之後1年後就懷孕啦，懷孕3個月咧就小產，咁就冇咗個 BB 啦。咁後期咧佢又再懷孕，又係3個月又係冇咗個 BB，又再小產。咁佢收尾醫生幫佢 check 嘅時間咧，原來佢嗰個子宮入邊咧係有一個水波，呢個水波咧係同埋個 BB 一齊大嘅。嗰個 BB 大，嗰個水波就跟住會大，會壓住個 BB，所以咧就令到呢個 BB 小產，所以佢繼續懷孕都係會繼續小產。咁但係佢好想有個 BB，後期咧佢奶奶咧就買咗我哋嘅成套九元箭加埋我哋嘅床墊，佢話你橫掂都係有，都係冇可能咩㗎啦，成功㗎啦，不如你用下我嘅產品，借咗俾新抱用。就係用床墊加九元箭，即係未有懷孕嗰陣時去敷，咁而敷咧做咗3個月，
佢又再次懷孕。呢次懷孕係成功，10月懷胎誕下一個男仔嘅 BB， 非常之成功。而嗰次誕下之後呢，醫生再幫佢檢查翻，明明有個水波，連個 BB 一樣大，點解唔大呢？水波冇咗啦，所以個 BB 可以安全咁去生長。因為呢，電位加軟紅外線咧係可以記住將壞死嘅細胞、毒素、多餘嘅脂肪、黏連物、老化物排走啊！所以有啲人咧，佢本身有啲淋巴結啦，或者咧係一啲嘅子宮入邊有啲嘅叫做囊腫啊，都係水波，佢都可以幫我哋分解，但係要時間，唔可能一兩次就好翻晒，冇可能啊！咁所以我哋咧係經常要保護呢個我哋叫中焦嘅位置啊！咁原來五臟六腑喺晒呢度，所有腺體最多又係呢度。最重要嘅位置亦都喺度，但係最容易退化同埋堵塞積垃圾都喺呢度，所以我哋唔好等佢有病先去做咯嚇，經常都要做呢個位置，同埋做頭先講嘅淋巴嘅位置咯。就嚟8點鐘，好啦，咁啊，淨有咧呢個嘅2分半鐘，咁啊，大家睇下有冇嘢問啦。今日未必講得晒嘅。好直啊！你講係。好直啊！唔係，我想問咧，頭先講到男士嘅乳房嘅問題咧，而家好多後生仔咧個乳房唔大嗰啲女人就係啊，肥仔多啊，係啊，激酸到正喎，係啊，咩啊？你醫到啊正。係啊，因為好多啊。佢哋本身咧，而家咧，因為所有嘅肉類都有激素，豬又有激素，雞又有激素，雞鵝鴨全部有激素。咁啊，而家啲男士咧又好中意食肉，大量吸取呢啲激素，所以呢啲激素咧就係導致到咧佢個荷蒙亂咗，所以男士嗰個胸部會咁大，係唔正常，係唔好嘅，係個荷蒙過多啊，亂咗啊。咁而呢啲咧就要教佢敷嗰個嘅九元箭喺嗰個位置，男士教佢咁樣敷，佢就幫佢調節翻佢嘅神經線，佢嘅微血管同埋佢淋巴管同埋個胸腺。淋巴呢啲調整翻之後咧，佢會調整翻個荷蒙嚇，就會去幫佢調整翻。係啊，係啊。一個新嘅市場。男仔召集肥仔多。好介意男仔。係啊，冇錯啊，男仔其實會介意㗎。好肉酸。係啊，好肉酸係啊。個真係大個哇！係啊，係啊。係啊，佢都係肥，通常都係肥仔，但係有啲咧都唔肥咧，但係個肥仔波又有根。佢冇辦法激素過多，所以咧即係煲湯嘅肉咧，盡量都要係用鹽啊、用生粉去浸一浸啊、焯下水啊咁樣，將啲激素排翻出嚟啦。呢啲激素就算佢唔影響你胸腺嘅胸部淋巴都好啦，都會影響你其他嘢，都唔係咁好啊。咁所以咧，盡量食少啲肉啊，大家唔係唔叫你唔好食啊，食少啲啫。係啊，食少啲會比較好啲，因為全部都係啲激素、啲毒素嚟嘅。係，好，仲有冇嘢問啊？我想問咧，除咗兩塊貼咧，我哋做嗰隻水風穴咧，就揀第2嗰個分層啦。咁其他咧做咧就揀第幾咧？1或者係？記住咧，如果係做神經系統嘅咧，就係揀2嗰個分唇；做痛症咧就揀1嘅分唇。如果做面嘅咧，做面嘅嚇都係揀2嘅分唇。係啦，做面部嘅。用銀離子手術都係揀2嘅分唇，係啦。咁如果揀2咧，係咪垂直？咩話？揀2嘅話咧，係將兩塊貼咧係突垂直定係打橫？哦，冇問題，呢個冇問題，反而冇問題，係啦，係。因為我覺得呢度咧係垂直啊嘛。冇問題嘅，係啊，都可以嘅。同1有咩分別咧？其實2同1係一樣嘅，一樣嘅，2同1兩組線都係一樣嘅，係啦。佢係分開俾你咧，係用邊一個掣嚟控制一組線，邊個掣控制第2組線咁解啫。係。仲有冇其他？做面係2啊嘛。係啦，做面係2，係啦。係啊，咁我即係一個星期係呢個嘅2次，每次係大概10分鐘。係咪我頭先一路聽咧，似乎係咪逢係做面頻波用手套嗰啲嘅treatment就大概都係10分鐘一次，每次嘅即係咪？唔係做面就10分鐘，做其他地方可以半個鐘係啦。做面10分鐘、15分鐘已經好夠㗎啦。
係啊係其他啊，身體部位就半個鐘。係嗱，其他身體部位半個鐘，係啊冇錯。九元戰都係多數半個鐘至1個鐘。半個鐘以上但係咧九元戰咧我就唔贊成過夜嘅，因為九元戰嗰個功能唔係俾你瞓覺用，係俾你邊度痛就敷邊度嘅。咁啊敷半個鐘1個鐘就可以熄咗佢攞開佢。床戰先係俾我哋瞓覺用，九元戰係俾我哋要嚟做一個熱敷，改善痛症咁樣用，所以唔係要嚟瞓覺用，係啦，唔係要嚟瞓覺。你敷嘅時間可以敷1個鐘2個鐘都得，就係係啦，佢嘅設計唔係俾我哋瞓覺用咯，因為當你擺埋張床度瞓覺時間，床戰已經係45，你再加九元戰，你唔好開咁熱咧，我當你唔好話開到60啦，開到50你都已經90幾度啊，消耗會快好多，容易壞，所以唔好咁樣要嚟瞓覺用，只係要嚟咧係治療用，邊度需要改善就加邊度去做治療，OK。係，同埋咧有時啲線咧翹得好犀利咧，一定要教佢哋鬆翻嗰啲結出嚟，有啲翹到好犀利嘅，呢啲都要教佢哋係啊。好，仲有冇其他？好啦，冇啦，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即係首先咧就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因為頭先嗰個會咧頗為有少少重要，所以咧令到我遲咗同你哋去。即係上呢個課，首先唔好意思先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係，都多謝。